喺溝通失誤嚟講，我哋會話有內在嘅溝通失誤同埋外在嘅溝通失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，快活人生。今個星期就想同大家講下溝通呢樣嘢。有啲人就會覺得溝通有咩好講呢？日常之間我哋都成日同人溝通噶啦。但係我今個星期想講嘅就係點解有效溝通咁困難？我哋成日以為溝通就係我講咗俾你聽，你就應該會明白。如果真係咁簡單嘅話，我哋中國人就唔會有一句説話叫做雞同鴨講。意思係乜嘢呢？係冇錯，我哋確實係表達緊我哋嘅意思，但係對方係咪明白我哋嘅意思呢？係另一回事。我諗你都聽過好多父母同佢嘅仔女咁樣講：我同你講過幾多次㗎，點解你總係唔聽？嗱，其實實際上都未必係個小朋友唔聽父母嘅説話。而係好大部分嘅情況之下，係小朋友唔明白父母講緊啲乜嘢。嗱，呢個牽涉到年紀嘅差異啦。因為10歲、11歲以下嘅小朋友，佢哋嘅認知能力都未能夠好好咁樣發展，所以有陣時我哋大人講好多理念嘅説話，佢哋實際上係唔明白嘅。咁呢個係另一個題目啦，或者我揾機會再去講。而今日我所講嘅有效溝通點解咁艱難呢？其實牽涉咗好多方面。今集我只係講其中嘅一部分。喺溝通上高有一個 model 叫做 SMCR 嘅溝通模式。S 係講緊 source 嗰個來源， M 係 message 個信息， C 係 channel 嗰個溝通嗰個管道，而 R 咧就係 receiver 係嗰個接收者。好多時我哋喺溝通失誤嚟講，我哋會話有內在嘅溝通失誤同埋外在嘅溝通失誤。外在嘅溝通失誤好多時都喺個 channel 上高啦，譬如話個環境適唔適合啦，嗰個聲音聲線適唔適合啦，甚至係講嘅人同聽嘅人當時嗰個狀態啦，呢啲都會有影響。而我哋今集重點想講嘅就係嗰個 source 同埋嗰個 receiver， 因為佢哋都有相同嘅部分，就係佢嘅認知系統。但係你要知道咧，講嘅人佢個認知系統就會影響咗佢點樣去編碼，即係話佢哋點樣去組織佢哋想講嘅説話，成為一個 message 傳遞出去。而聽嘅人咧，佢亦都係透過佢自己嘅認知系統嚟到去詮釋佢聽到翻嚟嘅 message。但係你要知道就係講嘅人同聽嘅人，佢哋嘅認知系統往往係唔同元素組成。當佢兩者之間嘅認知系統唔一致嘅時候，同樣嘅信息就會產生咗唔同嘅意義，而影響咗雙方嗰個溝通嘅質素。咁究竟呢個認知系統係咩嚟嘅呢？呢個就係每個人佢喺成長嘅過程裏邊，包括咗佢嘅記憶啦、價值觀啦、信念啦，佢對時間嘅詮釋啦，甚至佢對語言嘅了解。呢啲就構成咗佢去理解事情嘅一個系統。咁你睇下喺當中有咁多嘅分支點嘅時候，其中有一點唔同，就會構成好多溝通嘅障礙。唔好話語言啊，語言好似話，如果有一個日本人同我講嘢，我根本唔識日文嘅話，咁佢講幾多嘢都好，我都唔知佢講緊啲乜嘢。唔好講話唔同國家嘅語言啦，就算我哋喺本土上高有唔同朝代嘅所謂潮語，又或者所謂嘅俚語，如果我哋唔知道嘅話，可能我哋都係估估下。咁只要有一方面對呢一啲咁嘅潮語俚語唔理解嘅時候，咁就可能會構成咗誤解。所以喺兩者嘅認知系統唔同嘅時候，好多時就會構成咗溝通嘅失誤，又或者錯誤嘅詮釋。就好似我哋講話言者無心，聽者有意。咁所以點樣先至能夠有效咁理解到對方嘅意思？又或者我哋係唔係知道聽嘅人佢係真係明白自己嘅意思呢？所以我哋講嘅人，我哋好多時就要攞 feedback，攞一啲回應，以至我哋知道對方係咪真係明白。
而聽嘅人佢亦都有責任去回應翻，去問翻講嘅人，佢講嘅意思係咪同你聽到嘅意思一致？否則嘅話，我哋好多時就會構成咗一種溝通嘅失誤嘅情況。我舉個例子，譬如話我喺中文大學裏邊有一科輔導與心理學，學員當然要做啲習作啦。但係有陣時我發覺有啲學員根本唔了解習作嗰個問題嘅重點，而佢哋冇去提問，即係單單憑住自己嘅理解而去作答，以至嚴重嘅就係答非所問啦，又或者簡單嘅時候有陣時偏差咗重點。所以如果我哋想要有效溝通嘅話，我哋講嘅人一定要多啲去攞人哋嘅 feedback， 而聽嘅人亦都有責任去表達翻你聽到嘅係啲乜嘢，或者係釐清你聽到嘅有冇誤會，咁樣先至唔會產生一啲不必要嘅誤解同埋誤會。咁希望我哋大家都能夠成為一個好嘅溝通者同埋聆聽者，過一個開心快活嘅人生。今集嘅內容就到呢一度。如果你鍾意今集內容嘅話，請你喺下底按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